在這首歌之前對 JRE 的音樂和感覺，原本是讀法律啦，就後來很喜歡彈鋼琴啦，總體感覺 是文靜、斯文、大方，可能有機會偏向少少老土的但我有一點 是印象深刻的，就是他唱歌是好聽的。他寫這首上面咖啡呢樣嘢呢，就是他本人啦，因為跟我原生的印象相差很遠。首先他講嘢很快，咁同埋係他完全不是一個很斯文的人啦。當他講他依一個 project， 佢依一個想重新去做一個真正的自己嗰陣時候，佢想 explore 嗰啲題材咧，全部都是一啲為勢不容的事情。他很想知道點解譬如一個人自殺是會被覺得是一個精神有問題啊，所以先至會諗起依一個雙面咖啡，即係佢其實佢同佢個真人同佢一路投射出嚟嗰個形象係好唔同啦，即係好差唔多係一個顛倒嚟嘅。點解會揀 Harvey Dent？ 咁我諗如果大家有知道蝙蝠俠嗰個世界咧，入邊佢哋啲罪犯咧或者啲壞人啊奸角啦嚇，其實俾佢捉咗之後咧，唔係送去監獄噶，係送去一個精神病院嘅。呢一樣嘢其實係啱依一個世界，即係佢所講嗰啲，佢所諗嘅關於罪行同埋瘋狂依一樣嘢，係啱啱係切合喺依一個瘋人病院度嘅。其實佢想講嗰樣嘢咧，係話唔係話我犯咗罪就係一個罪行，而係點解會被人哋鎖咗入去精神病院，會俾人覺得係瘋人嚟嘅。代表佢嘅係 Harvey Dent 啊，咁有幾點嘅，第一。Harvey Dent 是一個檢控官，即係原身佢是一個正義的代表嚟噶嘛，喺呢個蝙蝠俠嘅世界入邊。咁啱啱 Jerry 本身是讀法律嘅，我覺得依樣嘢好啱。而佢要呈現佢而家另外一面，即係佢關於係比較有靈覺啊、比較惡嘅一面出嚟嘅時候咧，就係 Harvey Dent。即係 Harvey Dent 個特點咧，就係佢係。不是話佢變臉，佢一時是好人，一時是壞人，佢係同時間好壞兩面。唔係話佢而家去即係做音樂，去做第二隻比較真我個性，或者佢一啲佢好喜歡嘅音樂，或者佢談到一啲好喜歡嘅題材，係比較激烈啲嘅題材咧，唔代表佢摸住部琴啊去彈啊，呢一啲咧係就即係有拜拜嘅，唔係而係同時並存嘅。其實好地地一個人點解會見咗精神分裂噶嘛？其實係。這個世界有很多時候壓迫感很重，其實絕大部分人都有兩重性格的，其實一定，但是可能很多人都會選擇做蝙蝠俠。其實為什麼覺得 Harvey Dent 是一個獨特的角色呢，就是因為他兩邊是同時間被人看的，好與壞。其實虛偽那個是蝙蝠俠，蝙蝠俠是要戴面具才去救人的，平時是另外一個人嚟嘅，佢係會變臉嘅一個人。咁我覺得依一個好多人都會選擇喺面對唔同嘅人嘅時候，可能翻學見到老師係一個樣，放學同朋友打波就係另外一個樣，翻到屋企係另外一個樣。咁其實都要去切合別人嘅期望而去表現出自己嗰一面，而好難係同時間好完整咁樣去表現幾面人格同時間出嚟嘅。咁我覺得係咪有呢啲潛藏嘅 Harvey Dent？ 我覺得個人都有咯。我覺得我係咪 Harvey Dent 啊？首先，我覺得精神分裂呢樣嘢，如果你係其實喺幫人哋寫歌詞呢一個工作或者呢個工種入邊，咁其實必定係要係一個 Harvey Dent 啦，即係得唔閒都要精神分裂嘅，其實係啊。